度冤曬，哇幾實啊！呢個撳落去硬硬曲曲，扯住全部棘棘硬硬曲曲，呢個硬硬曲曲，硬硬曲曲，呢個全部實咗，呢個全部都實咗，呢個最緊要啦。咁第二係咪？你就睇呢隻手喎，呢個手上嚟到呢度咧，都係上唔晒嚟到好緊好實。呢一邊皮上咧又係好緊好實。咁第三咧收到嚟呢邊咧又係緊緊實實咯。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平線一條啦。呢個平線一條睇你隻頸係咪中位啫？咁你呢個內後點轉到嚟呢度啊，鎖住晒，轉唔到咗。你點樣轉咯？呢度鎖咗，呢度鎖，其實唔係呢度鎖，係響你頸鎖住。喺嚟到呢度全部係僵硬咯。再呢個咁樣反過嚟咧，又係呢度實晒，轉唔晒。咁啊睇你嘅右手咯喎。右手上到嚟呢度咧，又係棘棘硬硬，好唔舒服。邊皮上咧又係棘棘硬硬，好唔舒服。喂咗，即係嚟呢邊好緊。最其實係呢隻啦，轉嚟後邊又係鎖住晒。哎呦，陣間咧就乜都冇晒，乜都得。所以嘅反手幾時翻香港啊？應該係啊。6月1號，哇多幾日咯。又第一把年買先啊嘛。哎呀，好，依家執翻你嘅頸咯喎，陣間就舒服晒㗎啦嚇。依個落上分晒落我隻手 ，very good。哇，幾大聲，幾靚聲，嗶嗶叭叭聲，再分晒落我隻手。哇，幾殘忍喎！哈，pop pop 咁樣喎。頭先咧我做乜嘢？我就乜都冇做嚟插你隻頸先，轉你頸。平時人哋嘅聲係，你個位成身大汗啊！人哋嘅聲係咪得最多3聲嘅？你 pop 差唔多5聲6聲嘅，證明你頸全部鎖到好緊，成個人好攰好悶啊！嗱，依家執完咗嗱，就呢個頸嘴1、1，咦冧咗喎，2、2、3、3、4、4，嗱頭先個手咧好堅硬，同埋轉後邊乜都唔得啊！依家上，咚可以打到我頭殼，好輕鬆可以掂到我隻手，掂到呢度，掂埋你自己膊頭得，前邊落翻嚟又得。第三咧收嚟呢邊，上落都輕鬆咗。最奇係呢隻啦，頭先轉唔到後邊啦，呢個就係睇你頸嘴好唔好啦。咦，頭先我做乜嘢？乜嘢冇做就咬你頸左邊右邊。嗱，呢個再試翻啦。一掂我條褲，嗱我條褲喺度咯。嗱，掂我肚腩，我肚腩喺度。嗱，冇嘢鎖咗咯喎。再要求高啲咧，掂埋我下巴都得。咕再反手過嚟咧，90度，咦輕鬆晒喎！頸好重要啊，頸啱唔啱咧就會鎖晒你嘅肩膊位。第二最重要係腰啱唔啱鎖時你兩個胯位，係啊，同埋踎唔到膝頭哥同埋啲神經線全部塞晒啦。咁你睇呢隻手又係好輕鬆，幾輕鬆掂到我隻手，掂到自己嘅膊頭，再嚟呢個前邊又得，再呢個上打落我頭殼又得，肩皮落到嚟呢度又得，呢度直線一條，頭先掂我條褲比較困擾啲，哎呀埋我條褲咯，再掂埋我肚腩又得，再去到我下巴又得，呢度全部冇鎖咗嘅咯，全部好頸嘅啦。啊，哇！就係執一執頸，個人都鬆晒喎，好重要嘅。一撳落去，腍腍滴滴咗咯喎，腍腍滴滴。咁轉頭咧，多左邊又得，轉又得。OK，拜拜，沙巴。好啦，依家繼續咯喎，拉耳仔。耳仔係邊頭痛位置？好，拜拜，身體健康嘅，開心冇？開心啊！開心啦！哎呀，可以打人啦，回去。20肩膊，二隻手。哇幾大聲啊！陣間開始熱㗎，血掃開翻晒啲神經線，等你手冇完備嗰啲喺上又棘落又好唔舒服，呢度棘咗係落唔晒。開晒。啱啦，依家你上90度落，90度，幾靈活，可以叫 taxi。咁呢隻手咧又係上誒僵硬嘅，呢隻落咧又係落到呢度好唔舒服咯，棘住咗。呢個手上落到90，鬆晒，都話幾開心嘅樣。哎呀，真係開心！今晚一條扎針波咯，好
好，執翻兩個肩膊位啊！肩膊位咧就呢度1、2最前面3、1、2。嗱，篤篤開晒咗啦，呢係1、2，噗噗，嗱開晒咗，咁兩手放後啦，手指穿手指啊！冇錯，依家開翻個頸椎啦、氣門啦、你嘅胃啦同埋你腰，咁你一坐落去喺呢度成個尾龍骨係咪？一邊唔平均啊，個肌肉唔平均，呢邊重啲，呢度收咗入去，所以唔平均啊！好，依家咧我要你瞓晒我隻腳啊，唔怕跟住伸落啊 ，very good 嗱，依家瞓得落個腳係咪？喺你成個身體都係歪一邊嘅，歪一邊喺我推嚟呢邊咯，係僵硬推唔到嘅，但係呢邊咧，呢度容易推喎，嗱呢邊咧實實嘅，做咩會實咧？就係你尾龍骨歪晒，所以側到神經線好緊。嗱，依家咧就做咩？卜卜，哇！嗰啲聲幾過癮咯〜頭先就係做咩？聽到啵啵啵聲喺一嘣，咁就似翻條魚咁嘛。而家少少啦，哇！執翻你20幾年嘅骨先，俾翻你20幾年先。而家咧就係永遠都係31歲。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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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兩個手全部都輕鬆咗，呢邊都輕鬆咗，呢邊兩隻手去到我個囉柚都得，再嚟到呢邊全部都輕鬆晒。咁隻頸咧就好舒服，可以轉到90度，轉到90度，再睇得到上高左右。好啦，我哋企晒陣㗎咯喎。Thank you, thank you, all the best. 搞掂。OK, now check 啊，呢個咧就係腰。嗱，呢個腰位啊，嗱，呢個擠落呢度為止，呢個呢個尾龍骨第3節嚟嘅，你壓落去，哇，冤嘅位，第4、第5，卜卜呢度，你睇左邊同埋右邊啊，右邊全部僵硬晒，你呢邊扯住晒。你嘅問題咧就係呢個盤架，呢個有睇到嘅，成個盤係咪？呢個計盤嗰度，你個盤係咁樣嘅。咁一食咗入嚟多少嘴㗎，所以整到你錯氣，同埋腳軟腳鼻都冇力嘅，依係落翻平線，噗噗啊咁樣坐翻嚟啦。最主要坐喺度咧就偏晒。係啊，你喺呢度咧，你喺度續埋咯，好啦，人手冚耳仔，你條片，哇，聽到盤咪喎，就係咁樣啊！嗱，依家擠翻嚟，哇，淋晒喂！喺1、2，嗱，呢個大圍近第3、第4、第5，呢度大力用4個手指再搓落去，第3、第4、第5呢度，嚟平線咗咯，舒服咗好多啦。好，依家咪繼續咯喎，我哋打一份啊，冇錯，so far so good，頂得順咯，頂唔順講啊嚇。我以虐待以興奮，成日痛到你嗌救命。依家咧。就係執翻呢個平均線啱咗咯，所以影響到你個成個腰錯得太，哇！起身好似咁樣，哇！唔得唔得，改2-3分鐘你先起到。依家第二咧就係執翻你成個盤位可以轉左90，可以轉右90，呢45度好重要嘅位。咁呢個位置你呢個平線一條位，我哋嘅相反轉動力啦，呢個相反滑動僵硬嘅位，係全部轉都一啲仔轉唔到，係轉鎖住晒。邊度鎖咧？呢粒3邊咯，嗱呢邊。滴咗，啱咗位，所以有啱咗咧就係好輕鬆。一波可以有彈性咗啦。以為你送氣，另外一邊啊，知知地嘅。好，呢邊咧腳直，呢個腳彎，呢度1、2又一樣啦，平線一條，呢個前邊，呢個後邊睇下相反你有冇頂住啊？嚟僵硬晒。轉唔到嘅，又幾硬咯？僵硬喺邊度咧？僵硬係喺呢邊、呢邊同埋呢邊呢3個位置啊！滴咗先，哎呀，開晒咗啲神經線嚟嘅，呢度開1波，咁嗌跳舞啦，舒服啦，好睇上高啊！呢個最重要，睇你神經線嘅位啦，起碼我平好多喎，咦轉左轉右都輕鬆咗，係睇嗰啲。腳臂啊，瞓得太耐坐得太耐最唔舒服係呢個尾龍骨第3節啦，
尾龍骨第4節啦，尾龍骨第5啦，同埋坐骨神經。所以坐骨神經有4條大筋嚟到去腳趾仔嘅。咁另有4條大筋咧係嚟到呢度4個腳趾仔。呢4條大筋唔壓得，唔側得嘅。啱喺邊度？喺呢邊褲仔形。嗱，呢個第3，哇，好冤咯！哇，第4撳落呢度，哇！呢個第5咧好痛喎，係一種痛啊，好似人哋俾刀割嗰種啊，哇，好唔舒服嘅，全部都脫字晒，細力掂下都好啊，係冤晒。第2，哇，冤晒，第3又冤，所以又做咩冤咧？就係你嘅盤教歪晒，所以盤教歪咧就會影響你嘅肌肉咧嚟到呢度點都落唔到，幾僵硬，唔單止得6個手指落唔晒，僵硬晒呢度全部呢度啦。咁第2咧，呢個腳仔嚟呢邊咁樣開，一啲都開唔到，你係動高嘢係咪？到我腰個部位，所以一落啊，呢度最痛咯，呢度最痛咯，同埋後邊最痛咯，所以要僵硬，有時翹腳錯都好辛苦㗎。陣間咧，個瑜伽老師咁犀利啦，呢個腳直咁樣撳落去咧，都實實嘅。咁睇下你嘅左腳咯喎，係一樣咧，呢邊呢個第3實晒，第4，第5。同埋呢邊，所以痛到起兩隻手都唔知係點用，想殺死我嗰種啊，想捏我咧。第4係唔使驚，陣間俾你報仇。第5全部一隻手指掂下都唔得啊！咁第2嘅腳彎咧嚟到呢度又係僵硬晒，落唔到咗啦，落唔到咪叫係90度，超過6數啫，唔啱嘅。其實呢度嚟到呢度差唔多4個數字。咁第3咧呢邊咧，哇！呢度開唔到，哇！又係僵硬，落到你呢度6個手指落唔到，痛我，再膝頭哥，啱啊！好啦，陣間冇咗啦，煲水飲先。剩翻一個啫，嗰個鬼佬咪，睇好似好驚我鬼佬，整到膝頭哥。因為氣頭先嗌淨嗌啦，氣嘅嗌一下佢就嚟。好笑得，睇完想走人。陣間嚇你先啊！好啦，放鬆啊，好唞氣，放氣。嗱，你依粒就係個腰骨咯，整傷咗一段時間捱嘅。啱晒，要大聲講入翻晒。2、3、4 and 哇幾多聲我？1哇嚇死我！即刻高多2寸咗。1、2、3、4同埋1、2、3、4 and very good forever 21。好啦，頭先做咩就調翻你嘅盤教位置，依家睇有咩唔同咗啦。最其實呢度嘅神經線咧，褲仔形。第3、第4、第5，呢度嗰種痛唔同頭先，想殺死我咧。嗱，呢邊咧冇嘢棘啊，冇嘢棘，呢度舒服咗。呢個舒服咧就係呢個術位咧原裝咗啦。原裝咗頭先嘅腳唔過90度為止，依家彎腳腕。到邊度？嗱，呢個擠到嚟呢度，乘翻4個手指、3個手指、2個手指都得，可以到心口啦。咁呢個咁上同埋呢個落，哇，原嚟鬆咗喎。係，頭先抹腳比較困擾啲啊。嗱，呢邊啲，可以抹呢度，可以到床度。啲未做晒㗎，華東興奮仲未整晒㗎，哎呀！20年哇，今晚可以表演抹腳表演做瑜伽。好啦，咁啊睇下你嘅右腳咯喎，頭先右腳係痛到命都冇啊！嗱，褲仔影，所以褲仔影嘅第1，咦幾舒服咗。第2，係，第3，冇咗咯喎。呢個開咗啦，頭先收又辛苦，最緊要係抹唔到隻腳，哇鎖住晒啊！而家睇有咩唔同啊？咁呢隻腳咧就彎，哇4個手指、3個手指、2個手指大摁落去都得。呢度哇幾容易摁，
好啦，頭先抹腳俾佢困擾啲咯。哇，緊張咧！啲啲啲啲啲啲啲，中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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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到到中中中嗱，可以呢度掂到張床，最緊要掂到張床先。哇！嗰種感覺好唔同晒啦，因為其實你問題唔係好大啫，牙位棘咗啫，棘咗好困擾㗎。係啦，錯又唔係，企唔係啊！哇！有時好多動作做唔到，有時就係嗰啲位棘住咗棘住晒啊！好似唔知就唔得就唔得，就好困擾啊！又唔得，乜嘢都唔得。又乜都得啊！做埋瑜伽老師都得。好，依家全部咧，呢個鬆咗再執翻你呢個盤較靚啲，兩個膝頭骨再開翻鬆啲，呢個魚位咧全部攞翻平均線。開晒咗，幫你拆骨，先你嘅皮拆你嘅骨，搞掂。開翻你成個腰骨同埋盤位，一、二同埋呢度，哇，開晒喎！哇，你點樣認識我啊？上網咯，之後識咗好耐啦。就好耐㗎啦，不過佢唔得閒。哦。跟住我醫來醫去，我話我想咩啊？跟住佢就即刻女女帶埋你過嚟啦。哇！要靠佢嘅。靠佢啊！咁乖，淨係執一執你咁乖佢唔過嚟我就唔得啦，我就真係搞唔掂。抵食抵食，見到你都我醫得咁耐，跟住佢即刻請假好咯。哇，辛苦晒你嘅，有幫你執翻你嘅啊！等你又健健康康，你又錫埋啲，等我錫下你。好，你睇呢隻腳，呢隻腳咧就好輕鬆，呢度可以掂到張床咗啦，呢個好輕鬆可以到到扯住心口，呢個最重要係呢隻咯，全部都哇鬆過你左腳，係啊，呢隻開咧仲鬆過你咗，鬆晒。好似人哋食到好飽咁樣，飲翻嗰啲 gas 嘅氣，哇，係啊，鬆晒，舒服晒。搞到咧好煩肚又脹啦，呢度成係啊，頂全部住氣啦，塞住氣門咯，個胃咯，又重咯，又斜咯，成身好似僵硬晒，令到人好悶啊！好啦，呢個最重要啦，呢個嘅 traction 啦，全部開翻你嘅頸椎啦，你嘅氣門啦，你嘅腰同埋胃全部攞翻直線啊，放鬆啊！呢個最好玩㗎啦，我個招牌菜。嗱，呢個咧，嗱，你 feel 到成個身體要動動聲喎，到你腰骨喺全部僵硬嘅，都唔係好靚。依家就係幫你鬆翻氣啦，啱晒，呼吸，放氣，再呼吸，放氣，哇，好似中槍咁。哇！嗰種感受，哇！頭先一中落去啊，一撳落呢度，咚開咗一粒咯，呢度咚一粒咯，呢個成個要係啦，嗰種感覺啊！陣間你呼吸係咪啲感覺到？哇！死萬係放氣多啊，好舒服咗。人咧全部輕晒，手咧好似軟晒嗰種啊，成個人輕，好似輕咗成5公斤到6公斤咧。陣間你腳嗰啲靈活性啊，全部係唔會僵硬同埋好靈活咗。頭先一拉咗你頸依邊同埋最大聲喺邊度啊？就係呢個膝位，一下咁樣轉翻過嚟，一轉翻過去咧，咁你睇你隻腳越嚟越，哇鬆到。咁翻到屋企咧，未瞓覺之前咧就唔需要搭床高，擠翻嚟同呢個平線同你嘅膝頭哥同線。未瞓覺之前咁樣開腳，喺嗰個女女屋企咧都可以咁樣撳下先，幫你撳做咩？係依個銀帶比較實在啲。所以如果你近排依個鬆咗，話你個尾龍骨好舒服啊，係依個一僵硬啊，所以扯到呢度咁樣。咁你瞓覺之前咧，話咁樣咯，開住先，或者女女咁樣撳一撳，撳你30秒到1分鐘。嗱，依家開嚟好舒服嘅，嗰啲血行得好舒服。咁依邊做完咗咧，又再做響依邊嘅腳咯喎，又係一樣啦，平線就唔需要搭上哥。哇！未試過擁有，可以開咁大，係哇嗰種。好舒服㗎，撳多2下都覺得哇咁大力啲啊，咁大力啲啊！你感覺到佢係唔係痛，係一啲酸，好舒服嗰種酸啊！幾廿年嗰啲係啦，一絲開始開翻出嚟，全部好似慢慢鬆翻開咁。好爽啊！舒服，好舒服，今晚好好瞓㗎。
今日好似 BB 仔咁瞓到。嗱，呢度舒服咗好多咯。最主要就係頸啊嗰咁啲。第三咧，好耐冇踎過低㗎咯喎。好多年咯，好耐廿年冇踎低啊，冇好驚。嗱，依家咧嚟到呢邊，嗱，呢個好似踎低嘅動作咧，又痛冇冇？嗱，呢個。嗱，呢個未踎低嘅動作咧，嚟到呢度4個手指，呢度收晒，入晒踎低食榴蓮都得。好，舒服喎。係個腰骨要比較緊啲啫。呢個冇相關係拉翻鬆佢個尾龍骨嗰個韌帶啫。好，我幾重下㗎？我65公斤，試下硬我，係踢。好啦，踢我5下啊！因為做咩去踢咧？係俾翻你縮位，開始有個靈活性。好，硬我啊，好重嘅，一嘿。好，二硬嘿。又嚟咗喎，3嘿，4嘿，好，第5嘿，得4個就啱晒，舒服晒啦，呢度越嚟越冧咗啦。好，坐翻起身啊！冇錯，睇翻嚟所有個部位先啦，舒服。嗱，呢個2個神經線嘅位咧，腍腍白白，22、33、44，咁2隻手咧就好輕鬆，咁樣上又得，哇，幾腍咗。呢個好輕鬆，掂到個頭殼，嘣嘣。呢個咧好輕鬆，掂到個囉柚，再呢度反手，反到嚟呢度，冇問題。頭轉左，頭轉右。再睇上高，好啦，企起身一陣啦，向嗰邊睇下你嘅腰位，哇，幾腍咗喂，加減波，可以轉啦，最緊要係腰啦，嗱，好耐冇踎低啊，先坐個凳仔先啦，後邊一張凳仔好坐落去，再起身，再坐，再起身，好啦，個凳仔冇咗啦，踢走起啦。試下踎低，起身，哇，好，踎低，起身，再這一隻手指公，再踎低，定住1、2、3、4、5，起身，好啦，2隻手向前邊，踎低，唔得。要慢慢。你呢度仲未適應，嗰啲肌肉未適應，但係咧冇痛冇成㗎啦，踎到啦，又係啲肌肉同埋實質，喺嗰啲返屋企日都捉住個凳嚟踎下踎下咁樣啊，你踎低食榴蓮都得。即係而家腳都要趌起嘅。啊，正常嘅，一啲係趌起，一啲係彎嘅，冇問題嘅。要慢慢咁樣先可以企到，好似你咁樣。可以，慢慢嚟咯。好，你翻身，舒服嗎？舒服咧，好，坐一坐，女女過嚟。辛苦晒你喎，咁乖，大文啲嚟。有邊度特別唔舒服啊？頸？有頭痛咩嚟？有少少。你呢邊實晒嘅，你高低實晒。頭痛，對電腦多嘛？一時時啊，你呢度全部僵硬晒。好。實晒。好啦，整下舒服㗎啦。仲乖，仲錫媽咪，我錫下你先。第一擺嚟馬來西亞咧？嚇？第一擺嚟馬來西亞，有嚟過嗎？嚟過新加坡，但係馬來西亞就冇。好放鬆啊！耳仔哇，好多架撐，好多架撐你拉得到唔怕，爛我唔到嘅呢啲嘢。哇，手腕都傷到喎，係啊。不過好耐啦。聽到冇？哎呦，唔使驚，你執翻靈氣。啊，咁咪靈晒咯！執翻靈個肩膊位。收放後手指穿手指啊，唔怕。依家執翻你嘅頸腰骨氣門同埋胃啦，放鬆啦，分開2隻腳落，唔怕。放鬆，頭啖氣。
聽到 B B 爸爸聲咯，所以 B B 爸爸聲咧全部啱咗你睇見未？哇！即刻淋咗，好似豆腐花咁樣。豆腐花、豆漿水，兩隻手咧就好輕鬆上轉個頭殼，再轉去後邊，打埋個囉柚就得。再翻同埋咩一樣啦，仲犀利啊！兩個好靈活啦，今日咁企晒一陣啦，兩個邊啊，睇下腰，腰咁到第三，呢度冤咯，第四，哇！呢度實咗，呢度左邊還好，右邊唔掂，你呢度棘咗，因為腰邊實，咁耳仔，冇錯。哇！聽到啲聲喎，哇！同埋咪嚟你咁有得嚟喎你，嗱咧鬆咗，滑咗，好打側瞓啦。左右啦，向呢邊咧，冇錯。入直呢個腳彎啦，呢邊冇錯，一二，收呢條腰。另外一邊聽到我 B B 爸爸聲，我唔使點樣轉咯，擦你一筆，係樣啦。哇，伏喺上高啊！睇下腰，哎呦，有錢執，有錢執，自己袋咗先。問天問地攞唔到邊，睇下你嘅盤位靚唔靚先。呢邊呢個第三冤晒咯，第四呢度實晒，呢個第五呢個最唔舒服，有少少棘咗，因為頭先睇你企嘅動作唔係咁正確，所以腳彎咧嚟到呢度又實晒，動踭六個手指到心口，唔係咁準確呢度。又開咧，又係開唔晒，棘住咗。動踭五個手指位，呢度最棘同埋要棘，好困擾啲咯。同埋七個哥呢度落到，咁都係睇下呢邊嘅咯喎。第三卜卜，第四、第五呢邊兩邊棘咗，呢個腳彎咧又係將橫，再嚟到呢邊又係實將困擾啲咯。動踭四個手指呢度要好，陣間咧好犀利㗎啦，好放鬆嘅。唞氣放氣，哇！聽到卜卜聲我，二、三、四，very good， 有邊啊？啱晒。哇！拆咗你嘅骨，煎咗你嘅皮。好恐怖喎！但係咧自己好舒服喎。聽到個耳牙，哎呀啱晒。睇下你盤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啱咗。哎呀，而家睇有咩唔同咗啦？呢隻腳咧一收，喵，可以去到心口個位置啦。頭先抹腳比較困咗啲，喵，可以掂到張床咗啦。呢隻腳又係，嘿，哇，好靠近心口咗咯喎，樣，嘿，可以掂到張床嘅咯喎，好，入啊！細啲，呢一條你翻嚟頸嘅，冇錯。放鬆鬆啊，唔怕，唞氣放氣啊，一係執翻隻頸啦，氣門啦，胃同埋腰啊，攞翻平均線啦。你電車咁樣要梳理下嘛，人都要梳理翻啲，調翻嚟。放鬆，上落左右，feel到啊，啱晒。哇，聽到噗！頸呢度，very good。咦，高咗喎，拉高咗，呢個全部都鬆晒，呢個全部冇嘢棘咗，冇嘢棘，好，快坐翻起身啦。由呢邊啊，啱咗，起身，兩個邊。
叮叮，交翻女女俾你，交翻媽媽俾你。哎呀，影翻張相先嚟。嗯。嗶嗶嗶嗶嗶嗶嗶。